好耐未見過我素顏，係咪先？今日咧，你見到我個頭咁立咧，我今日就要染頭髮。聽講話染髮之前唔洗頭，係個頭有少少油咧，話上色啲喎。呢個咧就係我之前喺韓國買翻嚟嘅，喺 Olive Young 嗰度都買到㗎，叫 Pudding Hair Color。Shaking 佢個牌子應該叫 Shaking， 但係咧 MK 丁點會淨係染咩色咁簡單？咁我哋咧就係會漂頭髮嘅，垃圾膠袋啦，膠手套一袋，漂奶啦，同埋漂粉。呢一 set 咧就係40蚊啦，佢係有一個再平啲15蚊一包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大陸製，呢個係意大利製就貴啲，但係大包啲。咁嗰個哥哥話我淨係漂髮尾的話咧，要一半就夠㗎啦。咁樣就倒一半落去。OK， 我揾咗我老豆美完發彩嗰啲鬚，搞佢先。佢話搞勻啲先好上喎。佢變咗粉紅色嘅，分成兩半先。其實就係佢染咩位呢？呢度咯。今次要小心啲啊，因為唔係直髮膏嗰隻啊嘛。我驚我唔平衡呢，真係好 MK 喎。佢話呢，搽晒之後呢，就計15分鐘。哇！掂到啊！好啦，平衡啦。死啦！原來唔係咩都可以自己屋企整㗎。乜呢個太上？死啊！太上啊！呢個咪剪好多要。跟住慢慢漸變啊嘛，係咪？等下佢15分鐘先。好在我都係叫咗我朋友嚟綁一綁住我啫，如果唔係真係核突。係咁樣咯。應唔應到啊？其實我就覺得足夠嘅，因為係10分鐘就淨係過咗，就已經係咁樣咯。好擔心我個頭啊！依家我會唔會真係染完聽日就去剪晒佢㗎？好熱啊啲頭髮！我啲頭髮熱啊，漸變上面嗰啲金唔金啊？漸緊上去嗰啲金緊。金緊啊！咁可以洗頭咯。10分鐘咯，10分鐘就好洗啦。而家咧就係個成果啦。事關我啱啱真係太大劈咁樣劈咗呢度，搞到呢個係勁唔漸變咯。咁所以我諗住係再染多次呢個髮尾啦，即係最金，淨係呢一個部分，同埋輕輕掃多少少上去漸變咁樣。而家已經係棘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不過呢個唔係我最後嘅顏色，因為我見到咧佢入邊有得着嗰件衫。哇！佢好骨子喎，其實係佢有個盒㗎，70蚊港幣都唔使。貼喺度嘅。幾分鐘啊？未㗎啊，未計時啊嘛。我要少少漸變上去嘅。你當我專業嘅咩？專業㗎。我哋巨甩頭髮啊！係啊，我甩頭髮本身係好多㗎。唔捨得用咯，邊有咁靚㗎？哦，哇！點啊？太多。冇事。你唔好安慰我喎。唔係啊，咁佢一陣間唔好咁變色，你就去洗咪得咯。你唔使驚啲金一忽忽嘅，因為你一陣間染嗰個咧都會一忽忽嘅。雞毛掃，佢就係好似有啲乸乸地，係咪穿咗個窿啊？其實件衫都穿埋，真係有啲乸喎。你係咁掃嗰個位，應該有啲痛嘅啫，係，即係佢嗰個。你唔好喺度將你嘅仇恨喺呢100字攞到啊！我憎咗你好耐。唔係咯，你哥我同你好 friend 啊！喂，佢係咪穿？哇！你真係穿咗。經過漂染2次之後咧，整體嚟講咧就係咁嘅。其實真係有少少自家染嘅 feel。Oops！ 勁得意，跟住再 shake 佢。佢有啲透明咁嘅水。哇！經過測試，佢係可以搖嘅。我明白佢呢啲叫 pudding 啊，因為佢真係變 pudding 咯。咁樣咯，好似搞緊嗰啲咧。有劈風飛嗰邊啊！係啊。咦？佢藍色嘅？而家嘅狀態咁咯，係勁嗲氣咯，仲要成地都係。同埋傳說中嘅浴帽，可能佢係笠落去嗰啲門嗰個門罩啊，驚你扭門咧，喺廁所染完，跟住想扭門出去，跟住就笠住咁樣。
第幾分鐘你有冇抹下你額頭嗰笪啊？冇啊，我額頭有咩？有啲近視睇唔到。仲要我啲頭髮太長咧，搞到係唔夠用，覺得一盒入邊有啲乾嘅。好在我哋上咗髮尾先，即係髮尾足夠變咗綠色。我哋覺得我而家個頭咧就好想睇咧，就係咁啦。我係勁中意咯呢個頭，係啊，我個音要比較長，因為我未夾翻捲佢。咁我同埋 make up 咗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海草嘅綠色啦。我好中意呢隻綠咯，即係我本身諗咗嗰隻咧係冇咁鮮色嘅，但係我覺得出咗嚟呢個效果咧，雖然有少少 cosplay 風，但係我覺得好靚嘅，係咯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嘅分享咧就咁多啦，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。